3、4、5、7、8。得，再諗。係喎，你長沙灣入你荔枝角入嗰河唔係好艱難嘅事嚟嘅啫喎。一程巴士就到啦。係咯，坐68X又得。去搭地鐵去美孚轉一個站，美孚轉西鐵可能仲快啲點就。你竟然知佢講過你邊度嚟啊？我知啊，因為我之前就係喺嗰個酒樓隔離嗰度整頭啊嘛，所以佢一講我就知啦，唔知咩軒。你都唔好話喎，嗰度平時都多人嘅喎。係啊。我唔去嗰度試下買杯咖啡飲下先。試下咩啊？買杯咖啡飲下。